香港有一個好特別嘅節日，正一唔放假，第二日咧先嚟放假。冇錯啦，就係中秋節啦。香港係一個東西文化交融嘅地方，西方嘅節日有聖誕節啦、元旦啦、復活節，東方嘅節日咧又有農曆新年啦、中秋重陽。但係點解偏偏中秋節係放第二日嘅呢？嗱，答案咧係用常識都推敲得到嘅，因為中秋節嘅傳統活動咧係集中喺夜晚啊，所以放第二日其實係比較合理。但係一開始中秋節有假期嘅時候咧，其實佢係放正日㗎。咁今日咧，我哋就講下香港一個最受歡迎嘅人物。自香港開埠以嚟，英國喺維多利亞城建立咗一個重要嘅商業啦同埋軍事據點。喺短短嘅30年入面，呢一度發展咗碼頭、倉庫同埋好多嘅銀行。香港嘅經濟慢慢變成遠東嘅金融貿易中心。但係香港嘅人同埋香港嘅社會都幾乎冇固定嘅休息日制度。銀行嘅職員同埋公務員咧，經常都係全年無休，只有一啲傳統嘅宗教節日或者係臨時嘅放假，先至會有一個 break 唞一唞。成個殖民地就好似一個 non-stop 嘅狀態。香港第一次有假期呢一個概念係源自於1875年嘅公眾假期條例，裏面咧分咗 Schedule A 同埋 B。A 咧就係公眾假期，殖民地嘅政府部門就會放假，而 B 就係銀行假期。要理解香港點解會有呢一條公眾假期條例咧，就要褪翻去1871年嘅倫敦。當時英國嘅國會咧就舉行咗一個立法，就叫做銀行假期法。呢一個係英國史上第一個規範銀行假期嘅法例。提議嘅人就係一個金融專家 John Lodbeck。Lodbeck 就認為工業革命推動咗金融同埋商業急速咁樣發展，英國嘅社會咧需要有一個制度化嘅休息日。如果唔係銀行同埋一啲公司無止境咁樣運作，成個國家嘅勞工咧，好快就會陷入一個過度疲勞嘅狀態，所以佢就建議咗4個銀行假期，包括復活節後嘅第一個星期一啦、聖靈降臨節嘅星期一啦、8月第一個星期一啦，同埋聖誕節嘅翌日。呢一個法例嘅巧妙之處啊，就係佢冇明文強迫所有嘅銀行職員放假，而係用銀行閂門、金融交易暫停嘅方式，逼到所有商業體制嘅機構咧都停擺咗，令到勞工階層可以有一個喘息休息嘅機會。嗰陣時英國嘅社會咧，甚至乎稱呢一啲新嘅假期做聖 Lodbeck's Day 嘅。喺1871年英國嘅呢個法例嘅基礎之下，1875年香港嘅立法局就跟進咗英國嘅模式，通過咗公眾假期條例，成為咗香港歷史上第一個關於假期嘅法例。咁佢咧就制定咗6日嘅公眾假期同埋4日嘅銀行假期，比英國嘅本土仲要多少少。咁邊6日係公眾假期呢？包括元旦啦、女王壽辰、耶穌受難節、聖誕節同埋聖誕節翌日。咁而銀行假期就有農曆新年啦、8月第一個星期一、復活節嘅第一個星期一同埋聖靈降臨嘅星期日。根據條例，銀行喺銀行假期嘅時候咧就唔會開門，所有嘅匯票啦、期票啦或者票據到期日咧就會順延到下一個工作天度處理。咁就避免咗假日影響咗金融體系嘅運作，令到殖民地嘅金融市場喺官方規定之下暫停處理，同英國嘅立法邏輯係一致嘅。咁至於政府部門，大部分嘅文官咧，亦都可以獲得一個有薪假期啦。只有少部分嘅部門，例如警隊或者醫療服務嘅相關機構，仲要繼續維持運作。去到1912年，政府就更新公眾假期條例，將假期分為公眾假期同埋一般假期，意義咧同1875年嘅分法都係大同小異，而屬於華人嘅假期就只有一般假期嘅年初一同埋年初二。除咗法定假期之外，香港政府咧仲會安排一啲一次性嘅額外公眾假期。呢啲假期大致可以分為3類，第一類就係同英國嘅皇室相關，例如1887年嘅6月21號英女王維多利亞登基50週年嘅紀念啦，1901年嘅2月2號英女王維多利亞嘅喪禮，仲有1936年嘅1月28號英皇佐治5世嘅喪禮。比較特別嘅係1902年英皇愛德華7世同埋亞歷山皇后加冕嘅呢個假期啊，因為當年本身嘅假期咧係6月26號至27號，但係因為國王同皇后病咗，個加冕典禮就順延，但係假期就冇取消喎。去到後來1902年嘅8月9號加冕典禮再次進行啊，咁香港又放多1日假，所以一個加冕典禮咧就放咗2次假啦。
第二類咧就係同香港相關，例如皇室人員訪港啦，包括1809年3月31號英國嘅江樂公爵嚟到香港，又或者一啲香港嘅大事，例如1899年嘅4月17號新界6日戰爭之後咧，英國順利接管新界，要喺新界舉行升旗典禮，所以就放咗1日嘅公眾假期。比較特別，亦都想抽出嚟講嘅咧，就係1907年嘅12月6號啦。呢個公眾假期咧係同華人相關，而且亦都係特登人為製造出嚟㗎。嗱，話說1907年嘅時候，香港經濟唔係太好啊，所以咧一啲華人士紳就諗住搞一次華人嘉年華，話要效法澳門搞一個盛大嘅巡遊，吸引廣東嘅遊客嚟到香港消費，大旺生意。嗱，聽落呢條橋咧就好熟口面喎。佢哋仲話，如果有錢賺嘅話咧，就唔會自己袋落袋，會捐去東華醫院。嗰個巡遊就定咗喺農曆11月嘅初1去到初3，即係1907年嘅12月5號去到7號。除咗舞龍舞獅啊，仲有啲話劇表演，專登提醒大家千祈唔好食鴉片，千祈唔好賭博，爭在係冇提防騙子嘅啫。巡遊嘅重點咧係3條巨龍啊，其中一條銀龍嘅紋飾咧係用銀去做嗰啲輪嘅。唔同嘅行業亦都組隊參加巡遊啦，例如菜行咧有200幾人啊，邊行邊吹奏樂器。間鴨行咧就更加誇張啦，佢揾咗50個男仔化妝扮作女仔，然之後坐上一啲由廣州運過嚟嘅小馬。如果1907年有任何嘢 can beat a Jet to Holiday 咧，應該就係呢一個巡遊啦。巡遊搞到全城都轟動，電車公司更加罕有咁樣停咗3日嘅日頭服務，就等條街可以俾巡遊嘅大隊霸晒嚟用啊！港督仲批咗12月6號咧作為公眾假期，呢一日咧亦都可以話係香港史上第一次因為華人有活動而特別放嘅假期啊！雖然嗰日天色有啲陰暗，但係市民都係好雀躍，帶埋凳仔坐喺路邊慢慢睇，仲有啲人咧一路擔遮一路食煙，都冇話唔舒服。同而家唔同，嗰陣時嘅咧真係貴客嚟噶。何金堂就總結成個巡遊係非常之成功，總共有10萬人嚟咗香港，每人花費10蚊嘅話咧，都有差唔多100萬嘅消費額。講翻啲特別嘅假期啦，第3類就係同世界大事相關嘅假期，例如1915年嘅11月10號，日本即係 AKA 第一次世界大戰英國嘅盟友大正天皇加冕，所以香港就放假1日。另外1919年嘅7月19號慶祝第一次世界大戰勝利，亦都有特別嘅假期。去到1945年嘅10月9號，亦都有一個慶祝香港重光嘅假期。總括都係一啲同世界大事相關嘅假期。比較特別嘅有1930年啊，因為蔣介石嘅北伐成功，定例局議員羅旭和咧就建議將民國嘅國慶雙十節定為公眾假期，開始咗香港放假會慶祝中國國慶嘅先例。而至於中秋節就係1940年通過咗成為公眾假期。放假嘅原因就係因為當日嘅上海銀行其實係放假嘅，而原本香港9月嘅第一個星期一呢一個假期咧就唔係上海假期喎。當年香港同上海嘅金融交易咧係非常之頻繁，所以為咗統一兩地嘅交易制度同埋假期，所以就有呢個特別嘅安排啊。如果大家有睇過夏令時間嗰條片嘅話，就會發現30-40年代香港有唔少嘅政策，特別係金融政策，都係為咗同上海，特別係上海租界同步有關。而公眾假期條例就喺香港重光之後1947年再度更改，但係中秋節假期咧就冇影響到。咁1941年香港有史以嚟第一次放嘅中秋節假期有咩特別呢？大家有啲歷史常識嘅話都會知道啊。過多幾個月咧，日軍就打到嚟啦，所以呢個假期可以話係有人歡喜有人愁啊。歡喜嘅係呢個中秋節之前啊，咁啱國軍咧就喺湘北嗰度獲勝啦，亦都收復咗台山，咁大家咧就叫做真係開心一下啦。有啲香港人甚至乎發起咗中秋勞軍運動，建議大家食少一個月餅，將啲錢寄去前線慰問士兵。而喺香港咁密集嘅居住環境啊，唔少香港人都係同街坊街里上到天台嗰度賞月㗎，亦都有啲年輕人3-5成群咁樣去到寶雲道快活谷度賞月，都算係都市人嘅一個雅興。而當年嘅報紙佬仲會咁樣寫啊，佢哋就話新界河邊嘅中國難民雖然就風餐露宿，好似好慘咁樣，但係舉頭望明月，都寄託咗一份鄉愁同埋希望。總括而言呢，又係一個暖心嘅故事啦。
二次大戰之後，香港嘅假期法例都冇乜重大改變，直至去到1962年嘅4月，香港政府根據國際勞工公約嘅規定，頒布咗工業僱傭有薪假期與疾病津貼嘅條例，規定喺工廠工作嘅勞動工人同埋月薪唔超過700蚊嘅非勞動工人，至少咧每一年會享有6日嘅法定有薪假期。呢6日假期分別係農曆年初一、農曆除夕或者年初二、清明節、端午節、中秋節、冬至或者之後嘅元旦。由於最初嘅實施對象以藍領工人為主，所以呢6日假期又稱為勞工假期或者工廠假期，亦即係而家講嘅勞工假啦。1967年嘅左派暴動令到香港政府重新審視一下勞工政策，包括勞工權益，所以喺1968年嘅6月就通過咗僱傭條例。而喺同一年嘅4月香港政府亦都提出咗第12號法案，修訂勞工假期，特別係對中秋節假作出一個修訂，因為傳統嘅習俗中秋節係夜晚先同家人團圓，第二日休息係會比較實際嘅，所以政府就選擇將中秋節翌日列為假期，而唔係中秋節正日啦。中秋節翌日嘅假期一直沿用到而家，但係喺1978年香港出現過一次好特別嘅2個中秋節事件。點解會有2個嘅中秋節呢？事源係當時市面上流行住嘅舊式通勝，計算一個月亮出現嘅時間出現咗誤差，推一推算就將中秋節定錯咗做9月16號啦。但係香港天文台根據現代嘅天文學計算發現新月其實係9月3號凌晨出現嘅，正確嘅農曆8月初一應該就係9月3號，咁而中秋節就應該係9月17號先啱。結果市面上就出現咗一個奇怪嘅畫面啊！有啲人跟住一個舊嘅通勝啦，就喺9月16號攞住燈籠啊、月餅咁樣慶祝；另一班人就相信天文台喺9月17號先過節，所以香港街頭連續2日都有人慶祝緊中秋節。去到最後香港天文台要出面澄清，話9月17號先係真正嘅中秋節。今集嘅故事內容就嚟到呢一度啦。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影片嘅話啦，記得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埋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想睇更加多影片嘅話可以做埋我哋 YouTube 啦或者 Patreon 嘅會員嘅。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拜拜。